今集小明帶大家去食出爐1個鐘嘅燒鵝，個鵝肉都幾嫩，味道都唔錯。生黃皮炆豬手你有試過未？黃皮嘅獨特金骨清香，正好中和豬手油膩感。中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今餐真係超豐富，想知今餐有幾正，就要繼續睇埋落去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我哋嚟到江夏站 B 出口嘅卓越中心度食飯，餐廳喺商場嘅東區。就喺呢度，穿過去就係啦。呢間燒鵝佬平日夜晚都幾多人幫襯，不過大眾點評係有得網上攞位嘅，大家預啱時間提早拎飛就唔使等位等咁耐啦。餐廳裝修都幾靚，環境都幾乾淨，坐得幾舒服。首先就講下呢度嘅招牌燒鵝啦，呢度啲燒鵝係要搶嘅。本身就打算叫半隻鵝嘅，但用手機點餐嘅時候，只可以揀上裝或者下裝。當我哋揀好晒其他嘢食，諗住落單嘅時候，就話下裝賣晒。所以俾個 tips 大家，如果你一坐低見到有下裝嘅話，就可以即刻落咗單先啦。我哋要一路食一路睇住手機，幾時有下裝可以落單。咁辛苦先搶到返嚟嘅下裝，究竟係唔係好食啲呢？佢哋個門口係掛滿晒鵝頭，但燒鵝又唔係真係有好多隻掛喺度，應該係因為佢每次都唔係燒好多隻出嚟，俾大家叫晒之後就要等下一次燒鵝出爐。想食新鮮出爐燒鵝就要有啲耐性啦。呢份係我哋第一份叫到嘅燒鵝上裝，89蚊。燒鵝皮唔算十分脆，皮下脂肪層恰到好處，唔會太過油膩，咬落去都幾 juicy。鵝肉質感相當出色，結實得嚟保持到肉汁，入口嫩滑，完全唔鞋口。燒鵝個火候應該控制得唔錯，但係鵝肉個熱味就好似差緊少少啦。鵝肉熱味唔係好突出，食落唔係好夠香料味，不過好在鵝肉夠嫩身，食落都唔錯嘅。隨碟仲有附上酸梅醬同埋幾杯黃皮汁，個黃皮汁幾有驚喜，佢好香黃皮味。平時覺得食黃皮好麻煩，中意食黃皮嘅朋友應該會覺得呢杯嘢唔錯，飲落微微酸加少少嘅甜味。食完燒鵝再用呢杯黃皮汁嚟解下膩就最啱啦。仲有一個籠仔裝住啲陳村粉，雖然唔算係好薄身，但係口感幾煙韌，用佢嚟索下啲燒鵝汁咁食都唔錯。至於呢個要搶返嚟嘅燒鵝下裝呢，係99蚊。下裝真係會比較肥少少，雖然價錢比上裝稍貴，但就多咗肥美嘅鵝髀位。中意食鵝髀就要睇準時機落單啦。中意啖啖肉嘅話，其實上裝都唔錯。其實咁樣半隻燒鵝先係186蚊，絕對物有所值，係必試之選。呢個係 XO 醬海皇粉絲煲，39蚊。粉絲炒得乾身爽口，完全冇黐埋一嚿嚿。雖然就冇落到好多料落去一齊炒，但食落好有海味味。39蚊嚟講，其實都冇乜嘢好投訴啦。想叫個主食嘅話，都可以考慮下呢個粉絲煲啊。鮮花椒鵝血煲29蚊，29蚊就有咁大煲鵝血煲，真係幾抵食。鵝血處理得幾好，完全冇異味，質感滑溜得嚟帶啲彈牙，好似食緊超滑豆腐咁。湯底好香花椒味，麻香十足，但唔會過分搶喉，飲落暖胃又舒服。中意麻香嘅小菜嘅話，呢個鵝血煲都可以一試。頭水紫菜炒地瓜葉32蚊，呢度炒菜都幾有驚喜。就咁炒地瓜葉就食得多啦，
但係加埋紫菜落去炒都真係第一次試啦。地瓜葉佢淨係揀選嫩葉部分，莖部全部切走晒，減少粗糙感。紫菜質感非常滑嫩，仲帶有少少鹹香，鮮味濃郁。將地瓜葉同埋紫菜炒埋一齊，令到成碟菜口感好軟滑。最欣賞係佢一啲都唔油膩，只係用簡單食材煮出嚟個味道真係好唔錯。紫薑遮牛吊龍59蚊，轉用牛背脊部位，肉質本身較為軟嫩，經過快速遮煲後更加顯肉香。紫薑切得好幼細，辛香味溫和唔搶喉，同牛肉非常之夾。牛肉切片厚度適中，邊位帶啲焦香，內裏保持粉嫩色澤。不過個調味就略嫌偏鹹啦。如果中意濃味菜式，應該會好滿意。整體嚟講，都係一個風味十足嘅煲仔菜。生黃皮炆豬手49蚊，黃皮嘅獨特金骨清香，正好中和豬手油膩感，酸味溫和自然，唔會搶氣，反而帶出肉香層次。醬汁濃稠度啱啱好，掛滿每件豬手非常入味。最欣賞係份量十足，5個人食都夠分啦。以咁親民價錢可以食到咁用心炆製嘅豬手，都幾值得推薦。49蚊呢度炆豬手，絕對係驚喜之作。海鮮蠔仔烙39蚊，呢個蠔仔烙嘅表現就略嫌遜色啦。蠔肉尚算飽滿，但係蠔仔份量唔多，不過粉漿確實偏厚，食落有啲似炸麵粉糕，影響整體口感。外層炸得尚算酥脆，但內裏偏軟身，如果可以調整粉漿比例就更完美。雖然未算十分出色，但以價錢嚟講仍然可接受。小明覺得可以試下其他菜式仲好啦。納士香手打檸檬茶18蚊。呢杯嘢飲嘅裝飾真係超有心思，有隻超得意嘅鴨仔軟糖，而且份量係超大杯，18蚊都真係幾抵飲啊！今餐整體嚟講都幾滿意，性價比相當唔錯，以呢個價錢能夠食到咁多款特色菜，確實係物有所值。唔知大家又有冇喺深圳食過邊間燒鵝覺得好食，都可以下面留言講下。最後再講下今餐食咗幾多錢啦。燒鵝下裝99蚊，鴨士香手打檸檬茶5杯90蚊，鮮花椒鵝血煲29蚊，頭水紫菜炒地瓜葉32蚊，海鮮蠔仔烙39蚊，燒鵝上裝89蚊，XO醬海皇粉絲煲39蚊，紫薑蒸牛吊龍59蚊，生黃皮炆豬手49蚊，連埋茶位費，5個人一共食咗550蚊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